好，我係鄭妙夫啊！我今日有一件好開心嘅嘢要同大家分享。咁我而家就喺茶樓食緊嘢啦。咁呢件開心嘅嘢呢係乜嘢呢？就係、今日係真係小學派位啦。咁我入咗第一志願啦！第一志願係我嘅第一志願係林梅啲，第二志願係凌峰啦。如果住大埔嘅人應該都知道㗎啦。所以呢。好開心啊！今日，所以我哋今日去咗茶樓慶祝，所以我同一班同學嚟晒。佢哋好鬼害羞，唔敢出鏡，陰公啊！好啦，下次再。雖然呢條片都幾短下，但係我淨係介紹下，我都係先得講唔夠1分鐘啦，但我都係介紹下嘅啫。所以係咁啦 ，Hello， 拜拜。不過咧，我間學校真係大部分做公立學校啦。咁入即係叫做入頭一志願係有90幾個%，大部分都入頭一志願，即係92.5係啦。係唔該我隔離嗰個同學，大概咧嗱，亦見到啦係嘛？美少女嚟㗎。